哇，咁快嚟咗啦，靚啊，真係幾靚嘅。但係呢個咖喱飯係1650 yen。大家好啊！而家喺蘭波嘅高島，今日就嚟食呢間都幾出名嘅咖喱店，望落好似好巴閉咁樣喎。現場環境係充滿咗歐陸色彩，真係去咗歐洲咁。俾大家睇下個 menu 啦。哇，咁快嚟咗啦，靚啊，真係幾靚嘅。但係呢個咖喱飯係1650 yen。如果對我呢啲鄉下仔嚟講咧，一個咖喱飯咁樣4粒茄子加個白飯1650 yen咧，絕對係愛馬仕級數。真係試下佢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即刻試下咖喱飯先。聞落去都係正正常常啦，望落去都係正正常常。我諗我應該唔會再嚟嘅。佢唔係我中意嗰種咖喱，佢係有種幾甜嘅咖喱，辣又唔係特別辣，都有少少辣啊。咁試埋個茄子先。嗱，茄子咧老老實實望落係幾靚。除咗非常熱之外咧，係冇乜特別嘅茄子。因為其實喺日本食個咖喱飯咧，其實你平時豬扒啊、成啊嗰啲可能得1000 yen 內，呢個講緊要1650 yen 咧。我唔會再嚟㗎，拜拜。但要講明先啦，唔再食嘅原因唔係佢唔好食，係因為呢個價錢咧，我就唔會再食啦。